我要快易煮嘛，快易煮健康咁樣咯。味道都應該係OK 嘅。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喺疫情期間會整嘅營養飯盒——五色蔬果拼豆腐飯。洗米、煲飯，飯煮熟之後呢，加入豆腐撈勻就得㗎喇。趁飯煮緊，我哋可以開始整個蔬菜湯先。先切好三色蔬菜，加入適量嘅水分，將攪拌器調校到煮湯模式。等5分鐘左右，等緊嘅時間，我會執定另外2色水果落餐盒嘅，湊齊5色蔬果。今日呢，我就揀咗藍莓同埋香蕉。豆腐飯可以加少少豉油調味。20分鐘都唔使，我就整咗個營養飯盒啦。大家可以按自己嘅喜好去配搭5色蔬果。整一個屬於你自己嘅營養餐盒同埋餐盤啦。咁我因為記得營養師Kenway 話咧，就除咗食即係一餐裏邊咧，就要有菜啦，或者係肉啦，或者係豆腐啊嘛。咁於是我要快，咁於是我就即係擺啲豆腐落啲飯度咯。咁你又可以試下啲飯啦。咁所以我朝頭早咧，其實半個鐘都唔使就搞掂啦。我要快易煮嘛，快易煮健康咁樣咯。味道都應該係OK 嘅。甜啊！係啊，因為你食到啲咩甜味？酸酸甜甜，係食到酸甜味。好濃嘅青椒啦。OK 啊，我覺得呢個咧有少少酸酸地咧，又甜甜地咧，佢哋一定會中意嘅。要夠滑，佢打到咧好滑，冇微粒喎。係啊，冇渣。咁就學生可以即係又可以食到。係啊，完全冇渣嘅係啊。